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哋灣區生活，我係阿謙。咁之前咧，謙同大家介紹過一個樓盤啦，68萬嘅總價買我哋嘅精裝大平層啦。咁有好多觀眾朋友咧都唔知道呢一個係點樣嘅一個樓盤啦。咁其實佢嘅項目名咧就係我哋嘅水木天驕啦。其實按照翻以前呢一個建築啦，呢一個外立面啦，呢一個小區咧，亦都係非常之高檔嘅。咁而佢嘅一個地理位置其實亦都係一啲都唔差啦。咁之前就係同大家講過，佢係會靠近翻我哋嘅萬達廣場呢邊啦。咁呢一個樓盤咧，其實亦都係位於翻我哋鼎湖坑口嘅一個誠心片區嘅。嗱，如果大家係唔記得當時候同大家介紹嘅呢一個水木天驕大平層係點樣嘅話，嗱，同樣亦都可以俾大家睇翻我哋之前去到實地現場去睇㗎啦。嗱，呢一個咧就係我哋68萬帶埋裝修嘅一個大平層啦。呢一個客廳，呢一個飯廳，其實真係非常之舒服嘅一個雙主套單位，而且贈送面積亦都係非常之多嘅。嗱，咁佢企喺翻我哋嘅門口呢一邊啦，其實可以俾大家睇到嘅。佢旁邊呢一個位置啦，就係我哋嘅一個農業銀行啦。咁平時如果話有做過按揭嘅一個業主啦，亦都知道啦，響翻旁邊呢度啦，就係簽我哋農行嘅按揭嘅一個地方啦。咁一齊同大家進入去到睇睇翻小區嘅一個園林綠化先。咁依家就入到咗我哋嘅小區園林入邊啦。咁水木天驕啦，亦都係作為翻一個為合適嘅一個小區園林打造俾到大家嘅。咁佢呢一個樓盤，阿謙之前同大家都講過啦，咁就係較早前去報建啦，所以佢嘅一個贈送面積亦都係特別多，戶型係相當之實用嘅。咁之前同大家介紹嘅呢一個大平層啦，嗱，其實亦都係正位於翻我哋嘅樓王位置啦。咁呢一棟亦都係最靠近翻我哋嘅小區內園啦，亦都係最唔靠近我哋大路邊嘅。咁所以當時候咧上到去實地現場呢邊，俾大家睇到啦，同樣都係非常之清靜嘅。咁所以其實呢一個樓盤亦都係作為翻一個旺中大靜俾到大家啦。咁今期視頻阿謙亦都係應翻我哋啲觀眾朋友嘅要求啦，同大家去再次回顧下呢一個樓盤啦，咁以及介紹一下呢邊嘅一個周邊配套嘅。咁等阿謙亦都會同大家去到翻我哋嘅市場啦，咁包括亦都係大家關注嘅去鼎湖山去遊玩啊，咁甚至去翻萬達廣場呢邊啊，究竟係要幾耐嘅一個時間嘅？咁依家我哋就馬上一齊上車出發。OK 啦，嗱，咁我哋依家咧就翻到車上面啦，俾大家睇翻我哋實際嘅一個路程嘅。咁首先我哋通過翻高德地圖上面嘅導航啦，嗱，俾大家睇翻先啦。我哋首先係搜索一下我哋嘅坑口市場先啦。咁呢邊顯示啦係893米，亦即係話1公里都唔需要嘅一個距離啦。咁響翻我哋呢一個位置都可以睇到啦。嗱，呢一度經過咗一個港口路啦、民樂大道啦，去到翻我哋呢一個福慶街就去到我哋嘅坑口市場噶啦。咁當然啦，依家距離翻我哋嘅一個市場啦，係唔需要去到1公里。咁其實我哋去到翻鼎湖山呢一邊啦，其實亦都係非常之近嘅。嗱，好似去到翻我哋上山路嘅鼎湖山服務中心啦，大概亦都係1.3公里嘅啫。咁顯示揸車嘅時間都係5分鐘咧就可以到達噶啦。嗱，咁首先我哋同大家就先導航去翻我哋嘅坑口市場呢一邊，俾大家睇翻依家目前嘅一個時間係1.03分。咁再一齊睇睇翻我哋嘅實際路程先。嗱，其實咁我哋去講翻啦，響翻坑口嘅一個舊城區呢一個位置啦，其實呢一邊嘅一個叫做入住率啦，都係會非常之高嘅。咁呢度咧，亦都係去到翻我哋舊城區嘅一個街道啦。嗱，同樣亦都係以翻我哋呢一個唔剪輯嘅視覺，同大家一齊去睇睇先啦。嗱，咁而我哋可以睇到啦，佢呢邊基本上樓盤下邊嘅一個街鋪啦，基本上都係開晒噶啦，因為佢呢邊嘅一個入住率確實亦都係夠晒高啊嘛。嗱，你話嚟到翻呢啲位置去食個快餐啊，哪怕係食宵夜啊，其實亦都係響翻項目附近步行都係可以到達噶啦。咁而其實我哋依家目前往翻遠處嗰邊望過去啦，
呢一個位置亦都係我哋鼎湖山嘅呢一個風景區嚟㗎，所以我哋離翻鼎湖山呢邊咧，亦都係十分之近嘅。嗱，先同大家係目的地去到翻我哋嘅一個市場先。咁舊城區同埋新區啦，同大家可以作翻一個對比啦。咁就係佢呢邊啲樓啦，唔會話起得特別高。咁但係同樣都係講嗰句啦。咁就係佢之前啦一直起樓個情況啦，都係贈送嘅面積係會特別多嘅。咁區分翻新區同埋舊城區，我哋一直都所講嘅咁就係，如果大家係買我哋嘅新區啦，咁你就享受翻城市嘅一個面貌啦。包括公園啊、綠植係會多好多嘅，咁而選擇去買翻我哋嘅一個舊城區嚟講啦，咁你就可以享受到一個就腳嘅生活配套啦。過咗紅綠燈之後，咁基本上我哋就到達翻市場呢一邊噶啦。即將右轉。嗱，通過翻我哋依家目前呢度右轉，就已經係進入翻坑口市場附近嘅一個位置啦。其實大家可以睇到啦，並唔係話我哋鼎湖呢邊咧話冇乜人氣，嗱，好明顯嘅路邊同樣都係停滿車啦。咁而響翻我哋呢一個位置前面少少啦，亦都可以見到肥嬌私房菜就響右邊啦。呢一個咧亦都係比較多人會選擇去嗰邊去食飯嘅一個地方嚟嘅。嗱，呢度咧就已經係進入咗我哋嘅一個鼎湖嘅坑口市場嘅位置呢一邊噶啦。即將到達目的地。嗱，咁大家都可以睇到啦，到達翻我哋嘅市場呢一邊。依家係中午時間嚇，咁所以基本上我哋人咧都會翻到去食飯啦，同埋有午休嘅。嗱，呢度右手邊鏡頭俾大家睇睇先啦，就嚟到翻我哋嘅坑口市場噶啦。OK， 同樣俾大家睇睇翻我哋嘅一個時間先啦。13:07，咁亦即係話大概係預住3到4分鐘嘅一個車程，你就可以直接去到翻我哋呢一個坑口嘅市場噶啦。咁所以如果大家話中意煮嘢食嘅，咁住翻呢一個小區啦，你唔一定話要揸我哋嘅小車啦。咁同時你可以買部我哋所謂嘅電雞仔啦，咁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嗱，嚟到翻呢一邊，大家見到啦，水果鋪啊、餐飲啊，各方面都係非常之多嘅。咁呢一個呢，就係正正舊城區可以俾到大家嘅一個生活配套啦。咁跟住我哋再繼續出發啦，同大家去睇翻距離去到翻我哋呢一個鼎湖山嘅上山路出入口喺邊個位置先。嗱，通過我哋呢條路仔一轉出嚟啦，大家見到正前方呢一個山呢，就係正定鼎湖山嘅一個風景區嚟噶啦。坑口市場行出嚟唔需要1分鐘就可以到達咗我哋呢一個鼎湖山嘅一個服務站啦。通過翻呢一邊啦，我哋就可以直接去到翻我哋鼎湖山個位置啦。咁其實大家平時如果話係揸車自駕遊嚟呢邊啦，同時亦都係會開到翻阿謙依家同大家展示嘅呢一個位置啦，作為翻我哋嘅一個停車嘅。OK 啦，咁依家咧同大家就睇完咗我哋呢一個鼎湖山嘅風景區啦，同埋我哋嘅一個坑口市場啦。咁再翻到樓盤呢邊，再同大家計一計時啦。去到翻我哋呢一個萬達呢一邊，又需要幾多時間先 ？OK 啦，嗱，依家咧又再次翻到咗我哋水木天腰呢一邊啦。嗱，同樣係咁樣俾大家先睇翻我哋萬達廣場
肇慶鼎湖店啦，其實就響翻我哋馬路嘅對面嘅，咁個路程啦大概係5分鐘。其實如果係大家行路行天橋咧，會更加快嘅。咁其實睇翻嗰個距離咧係700米嘅啫。嗱，同樣俾大家一齊出發去睇翻呢一邊嘅一個路程係點樣先。嗱，右邊呢間咧就係剛先同大家拍攝嘅一個農業銀行啦，正正亦都係響翻我哋呢一個樓盤嘅下面嘅。咁之前同大家都講過啦，響翻我哋呢一個樓盤上面啦，實地都係可以直接望得到我哋嘅一個萬達廣場嘅。嗱，其實一出到嚟我哋嘅路口呢一邊咧，大家都可以望到左手邊呢一個位置啦，亦都可以見到萬達廣場呢4個大字噶啦。咁其實所以，如果大家真係話步行去嗰邊嘅咧，或者係你開我哋嘅一個電單車，係唔需要好似我哋依家等等，係要通過翻呢一個前面掉頭位，再去到翻我哋嘅萬達呢一邊嘅。嗱，俾大家望翻左邊啦，呢一個位就可以見到我哋萬達廣場呢一邊啦。響翻萬達廣場呢一邊，亦都係會有翻我哋嘅一個公交車站啦。如果唔行路嘅，其實響翻門口落一個公交車站都到噶啦。咁嚟到翻呢一邊嗱，大家亦都可以直接步行嘅，過到對面就係啦。咁而我哋依家要揸車嘅情況咧，係要點樣咧？要通過翻7道去翻我哋嘅主路。嗱，見到前面少少呢度咧，亦都有一個掉頭位啦，就通過翻呢一邊。咁所以其實揸車嘅距離咧，係會比翻我哋步行啊，或者係開電單車咧，係會方便嘅。OK 嗱，掉完頭之後，我哋可以見到啦，右手邊呢個項目啦，就係我哋當時同大家介紹，目前鼎湖單價最優惠嘅一個樓盤啦，長順悅公館啦。咁通過我哋目前長順呢一個樓盤啦，大概再直行500米，就會去到翻我哋嘅萬達廣場呢一邊啦。同樣都係揸車2-3分鐘嘅事，呢度就係我哋目前坑口最熱鬧、最多人會去行嘅一個萬達廣場嘅位置啦。OK 嗱，咁依家咧嚟到翻我哋萬達廣場呢邊啦，同大家係做翻一個總結啦。咁就係響翻我哋坑口咧，最主要所有個樓盤啦，集中嘅都係以翻我哋呢一個萬達廣場商圈啦為半徑啦。咁所以居住響翻呢一邊啦，大家無非都係貪圖一個就係配套啦，各方面係會比較完善嘅。咁通過翻我哋依家鏡頭上面，其實可以同樣見得到我哋水木天驕嘅一個樓盤啦。咁就係遠處少少啦，白色同埋我哋橙色嘅外牆磚啦。其實直線距離咧，確實亦都係唔遠嘅。咁而如果大家係話想買翻啲大單位啦，性價比高少少嘅。咁68萬大裝修嘅一個大平層啦，可以去到170方。咁之前講過150方呢啲單位嘅話咧，可以平多幾萬蚊啦。60萬同樣都係有交易啦。咁所以係中意城市中心嘅，咁亦都可以選擇去睇下我哋嘅水木天驕啦。OK 啦，咁今期同大家介紹嘅呢一個水木天驕嘅一個周邊配套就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有我哋更加想了解嘅一個資訊啦，亦都可以 WhatsApp 到阿謙呢一邊啦。OK，我哋今期嘅一個視頻介紹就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